鉸剪咧係2個人嚟㗎，跟住佢其他有好多，即係如果呢個係一個上堂學嘅 art piece，有好多嘢可以 analyse 咯。佢就咁用線條同埋一隻顏色去表達晒所有嘢。佢唔係 Keith Haring 自己嘅作品，但係佢係佢嘅 foundation approved 嘅一個 copy， 所以呢個佢冇俾其他 graffiti 或者其他嘅 artwork 去冚住 ，which 係同呢度附近嘅其他唔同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 outfit 啦，就係我今日頭先一路化妝着嗰件冷衫毛衣啦，跟住呢，就同埋我嘅新裙啦。呢條裙呢，我覺得就其實係比較襯啲溫柔風啲嘅衫啦，但係因為呢個皮嘅着上去就好型咁樣，咁所以就好似中和咗2個 style 咁樣。然後其實就冇咩特別，然後突然間就要着翻對靴就可以出門口啦，就是這樣。第一日買嘅時候咧就唔係特別中意呢個袋啦，純粹係有呢個需要一個袋咁，所以就買咗佢啦。但係越用就越中意佢，特別佢毛毛嘅形態啦，好似一隻寵物咁樣啦，所以我將佢改咗名，我將個袋改咗名做東東啦。然後睇下東東入邊有咩先，東東入邊咧就有有一個菲林相機啦，跟住有我個水樽啦，有我個唇膏啦，有暖包啦，有2個暖包啦 ，just in case， 同埋有房卡咁樣，就係咁多啦。等我閂埋東東先。係2026年嘅1月2號，係我哋離開 Barcelona 嘅前一日，係最後一個 full day 啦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咗2點半嘅時間去食一間米芝蓮1星嘅餐廳。不過咧而家就係11點鐘，所以都仲有一段時間先至到我哋嘅booking time。咁我哋就嚟到咗一個商場啦。咁呢個商場呢，我完全唔知道叫做咩名嘅，但係喺酒店附近啦。咁佢就有大概9層樓高，咁每一層呢，佢就有唔同嘅主題，即係例如第1層就係香水，跟住第2層就係文具，第3層就係運動用品，第4層係小朋友嘅嘢咁樣。咁所以佢每一層都好 designated to 佢哋嗰個 topic， 佢哋嗰個 subject 嘅嘢，咁所以啲人就即係好方便可以去揾到自己需要嘅東西，咁有少少似香港嘅 Sogo 啦，咁就係咯，即係好方便咯。咁喺英國都比較少呢一類嘅商場，咁所以就周圍行下去消磨下時間，就係咁啦。請繼續密切留意我呢個 vlog， 咁突然間仲有其他嘅片段，拜拜 for now。
很中意佢嗰個少少嘅 wasabi 味。綠色嗰個係 rosemary， 黑色嗰個咧，記咗。紅色嗰個係 olive， 哦 OK， 跟住紅色嗰個就係番茄。Avocado with the radish as well, and this herring. 佢下邊咧個綠色就係一啲 cream 啦，跟住中間有啲蟹啦，然後有一個洋葱炸洋葱同埋有魚子醬喺上面，然後佢個 plate 都有啲巧思。我冇用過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 market 係完全唔識讀佢個名，所以我諗我直接寫喺呢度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啱啱入嚟嘅時候呢，嗰啲菜檔啊或者魚檔呢都已經閂晒啦，所以以為已經閂咗，因為而家嘅時間都係6點幾，所以都頗夜啦。但係一行到入嚟呢，就都仲係人山人海同埋超級熱鬧嘅。然後呢度有熟食檔，亦都有海鮮嘅檔口，可以突然間影出嚟。